即係就喂唱得 OK 啊，今日唔錯喎，跟住嗰啲啦，串串地咁樣啦入嚟，即係成個小皮鞋咁樣啦。不過我每次見到佢咧，我承認我係每次見到佢都係非常之開心，因為佢係一個叫做我入行咗咁多8年啦，跟住之後佢一路喺個音樂上面嘅一個戰友。係，佢寫嘅歌好聽啦，唱嘅歌都好聽啦。咁咧，今日咧，你難得唱歌咁好聽，不如唱首歌嚟。其實佢近排咧，好似話出咗首新歌，大家想唔想聽？我哋冇預備啊，你知啦，知咗。我喺後面做你嘅，我 support 你嘅，加油啊！認真咩？認真嚟，我唔使啊，你使唔使換吉他？認真啊？係，佢要換吉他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其實新歌咧，因為呢個人咧，佢嘅歌聲啦，由我喺銅鑼灣嘅行街，跟住聽到哇好動聽啊！跟住我就會俾佢嘅歌聲令到我停低去聽佢嘅歌。咁我哋都係一個 busker 出身嘅一個音樂人，咁所以今日好開心同佢一齊喺呢個台度。我同佢講，跟住佢話唔使啦，喺我後面唱，邊度睇到我啫？跟住之後佢就，幾靚仔，皮膚都幾好啦。認真咩？係啊，大家咧嗱喺背後準備咗呢個驚喜俾你。多謝佢啦。其實我同佢同Sunny3個人其實好微妙嘅關係。我哋一開頭又唔算係識咗好耐嘅朋友，但係一認識之後就有種惺惺相惜嘅感覺。咁好慶幸嘅呢個音樂路上有你嘅陪伴啦，繼續寫多啲好歌啦，好唔好？唱多啲好歌啦！多謝，俾啲掌聲，林峯。